今日呢，我哋嚟到連崖瑤族自治縣山崗鎮，呢度係粵北山區嘅一個小集市。今日有啲落雨喎，睇下呢度有咩靚嘢先。呢個金黃色嘅係呢度出名嘅盤石豆腐，後邊熱氣騰騰嘅係新鮮出爐嘅山水豆腐，好大嘅木耳啊，8蚊一斤，買啲返去做涼拌先，卜卜脆啊！呢個瑤族阿姨畫咗好多新鮮嘅筍喎，春天唔食筍，不知春滋味啊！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好靚嘅石螺喎，呢個係村民自己到河入邊執返嚟㗎，放啲蔥薑蒜去炒就非常之正啦！哇，呢個係野生嘅蜂蜜喎，阿叔話60蚊一斤，你哋覺得貴唔貴啊？呢啲呢係村民自己畫嘅蓮藕，攞嚟煲湯應該好清甜。呢啲都係村民自己種嘅蔬菜。今日落雨，出嚟擺攤嘅人唔多。關注我，下期帶你哋行連州星子墟。